留意啦，置業家今日同大家推介一個3樓天台連車位，388萬，仲有100蚊印花稅，簡直係執到寶。首先呢間屋喺錦上路重點發展區，將來升值潛力冇得輸。外觀設計好有特色，仲連埋車位，返到屋企直接停車，方便到極。入到屋企，單位實用面積大概700尺，客廳空間好闊落，間隔係實用嘅3房1廁。第一間房可以設計做主人房，擺張大床、衣櫃，空間都仲好鬆動。第二間房俾小朋友就最啱，可以做到讀書同玩樂嘅空間。第三間房呢，靈活性就更高啦，你可以整做書房或者做客房，甚至做衣帽間都得。再睇廚房，空間都唔錯，儲物冇壓力，仲有大窗透風，可以俾你大展廚藝。至於個廁所呢，黑色瓷磚好有格調，仲有浴缸，沖完涼浸個浴放鬆身心。最吸引係呢個大天台，大概700尺，有個大窗細房，改做儲物室都得，實用到爆。細房出面仲有一個廁所，方便你同班朋友喺天台燒嘢食。講到位置，呢度係錦上路重點發展區，樓下就有小巴同巴士直達西鐵錦上路站，轉個車就去到九龍港島。位於重點發展區嘅安樂窩，仲有100蚊印花稅嘅着數，真係可遇不可求。心動不如行動，機會唔會等人㗎，打個電話嚟置業家約睇樓啦。如果想留意更多村屋新盤，記住 like 咗條片 ，share 俾你班 friend，再 subscribe 我哋置業家個 channel 啦。